父子呃冒險樂園偷代幣玩換禮券。18歲嘅佢，尋日斯斯文文出庭。後生仔原本大好前途嘅，不過因為一時貪念被捕啊。尋日同爸爸喺九龍城裁判法院承認6項欺詐罪。案情透露，喺冒險樂園做暑期工嘅陳家朗，今年8月9號至27號，趁爸爸玩緊嗰陣，直接打開遊戲機，偷偷地將啲代幣放落老豆嘅袋，俾佢繼續玩啊！換到價值大約3000蚊嘅超市禮券同遊戲卡。直至8月尾，分店經理發現黃埔花園同土瓜灣冒險樂園嘅分店2部遊戲機嘅電腦記錄有異常，之後翻睇 CCTV 先揭發案件。經理之後報警，拉咗兩父子，俾翻部分未用嘅禮券啊！辯方尋日求情話，陳家朗係唔想做夜間電梯維修工嘅爸爸，日頭無所事事，先叫佢去打機，同埋願意賠翻1825蚊差額俾冒險樂園。裁判官會睇咗感化同背景報告之後，今個月28號判刑。